滾滾啦，花花細 BB，準備出去啦！要出街街啦，等等我花花細 BB。拜拜啦，即係陣間返嚟啦今日1月24號，時間係13點28分。今日陽光普照，同騰騰香港花花細 BB 出去食嘢、沖涼、曬太陽，落咗地面啦！花花細 BB，出去啦！好啦，騰騰細 BB，汪汪汪汪，汪汪汪汪。上咗車，上咗車。騰騰啦啦，花花細 BB，花花，騰騰細 BB。我買飲啊！哦，我先做。騰騰啦啦，花花細 BB，食完太陽我哋去食嘢嘢啦。食完啦，食完太陽去食嘢嘢。開心。去到餐廳食嘢嗰度門口啦，影下俾大家睇先。入去啦，入去啦。唔該晒。佢話可以逼人啊，可以放地下都冇問題。啱啱嚟咗第一樣羊雜湯，啱啱又到咗第二樣啦，係餃子雙拼餃子。我嚟多樣啦，家鄉豆腐啊叫。啱啱又嚟咗啦，又嚟咗個煎半缽，話係嗰個羊嘅肩胛位，影俾大家睇下。仲有一個羊窩骨啊，影下先。又嚟咗一個羊棚啊嘅鋪塊，又嚟咗個燒蠔啊，燒蠔。正啊正啊，食下嘢先。戴個手套方便食嘢。阿姨話叫我哋快啲食嗰個肩胛位啊，凍咗會硬。你拎用孜然粉燒會幾好食。用孜然粉燒好幾好食。試下羊窩骨嘅肉先。啱啱我嗰個肩胛位有羊。都係呢個吧？
邊價位個樣咧都幾煙韌嘅，佢用係孜鹽粉去燒咧，煙煙韌韌嘅彈口，幾好食。唔知個脆唔脆咧？有少少脆口嘅。唔知係咩，因為呢個羊窩骨咧係黐住個骨咧，啲肉係比較滑啲㗎。仲有肥膏喎，正，超好食。咁啊，我試下家鄉豆腐先，好肉嘅。係，呢個係出味粉嚟，係嘅。聞落去有少少。個皮有少少脆口，不過唔好脆嗰隻，但係個豆腐好香嘅。試下個燒羊棒啲肉，好。頭先我問佢咩？係有啲脆喎。呢個羊骨嘅肉質有少少似牛腩嗰種感覺，但係羊咯，好食喎。係乾係有少少乾嘅，乾嗰個感覺咯，但係佢又唔係完全乾，仲有少少濕。好食。而家試下佢嗰個燒蠔，用咗啲濕蒜放咗喺嗰個即係蒜蓉啦，蒜蓉放咗喺啲生蠔度燒。雖然個蠔唔係好大嘅好隻，但係新鮮嘅，係好味，係有入味道啊！而家我試下個羊雜先。跟住，我哋加呢個羊雜加咗個豬油渣，咁脆嘅依家。不過佢已經比較粉啲，唔知呢個應該係羊肚。開心，乖仔。幾好食喎！呢個咪羊腰啊，咁好似羊腰咁。羊肚啊，食咗好食。同大家講下。個羊雜湯勁多菜味，我想要肉喺度試下。仲有，飲水水啊！頭先食咗咁多下咧，都仲係勁多料。而家試下啲餃子先，我試下第一隻係乜嘢？白菜個皮厚嘅，然後佢個餡都多肉，個尖端比較厚咯，個底係薄嘅，冇咁早啊！個中間啲肉係多。試下最中意嘅韭菜，可以叫多碗定咩？哇，好香佢哋個菜肉，除咗個皮厚啲之外，啲肉真係好正。唔係平時嗰啲自己買雪藏嗰隻味料，自己整嗰種味料。唔係間間都有嗰種特別嘅味道，係好食我覺得。啱啱又嚟咗一個新湯，啱啱唔夠，叫咗多一個，叫做羊肉加豬大腸，影俾大家睇下。試下啱啱再額外加嗰個羊肉加豬大腸，呢個係豬大腸，呢個就係羊肉片啦。試下先，羊肉片，個羊肉唔係好酥嘅啫喎，同埋食落有少少似咧，有少少似三文魚浸味，唔知係咪錯過有少少似。但係好食嘅，
滑，唔會鞋身嘅，有少少滑身，幾好食。嗯，咁食法啊，個豬大腸都多肥你夠膏，同埋佢中間嘅咧好脆口，一薄正。啱啱就食好啦，今日個餐廳都唔錯，幾好食喎。佢冇分店嘅，所以咧，即係會翻嚟再試多一次。雲吞剛剛翻返嚟 B B，我哋翻屋企啦。喂，咁多人食到，咁我哋行埋一齊行。上咗車，上咗車。你喺邊？